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滋滋遊遊。今集我哋去咗一個位於國貿站新開嘅商場。呢個商場喺6月18號先至重新開幕，周圍都係人山人海，非常之熱鬧啊！嚟到商場嘅指定動作，當然就係行下街同埋食下嘢啦。我哋去咗一間喺深圳都幾有質素嘅披薩店嗰度食午餐。去到玩樂嘅時間，我哋去咗零距離咁樣親近一下啲小動物。好乖啊！好乖啊！原來都好得意㗎喎。係啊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去片。Let's go！今次我哋喺深圳嘅羅湖站出發，我哋坐地鐵1號線搭一個站，經過一個站嘅車程之後，我哋嚟到香港人嘅北上熱點國貿站。我哋今日去新商場，頭先指示咧就話喺 C 出口嗰邊，我哋而家上去國貿春天。OK。地鐵嗰邊就直接連接咗過嚟，係唔需要出去外邊嘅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商場叫國貿 Spring， 呢度係一個翻新嘅商場。至於呢一度嘅建築面積大約係3萬平方米左右。3萬平方米係一個咩嘅概念？同喺附近嘅金光華廣場12萬平方米嘅建築面積相比，呢一個商場嘅空間明顯就細好多啦。不過呢個商場設計上都算係幾新穎，雖然呢度嘅空間唔算好大，但係都冇一種好局促嘅感覺。另外再加上呢度鄰近口岸嘅關係，所以呢個商場都有一定嘅吸引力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嗰陣已經係午飯嘅時間，咁我哋就先去食個午餐先。呢個商場一共有5層，大部分嘅餐廳都係集中喺2樓同埋3樓。至於呢度餐廳嘅種類都有唔少嘅選擇，當中包括咗一啲喺深圳非常之人氣嘅連鎖餐飲品牌。呢個商場嘅店鋪主要係以餐飲為主，呢度淨係餐飲嘅品牌都已經有30幾個啦。至於零售同埋生活配套方面嘅鋪頭就唔算有好多。所以呢個商場嘅感覺就好似一個美食廣場咁樣，比較適合大家過嚟呢度揾嘢食。最後我哋揀咗呢一間食榴蓮披薩非常之出名嘅樂海薩披薩。樂海薩披薩係一間喺內地都幾有名嘅連鎖式薄餅店。呢度最出名嘅當然就係榴蓮披薩啦，仲可以自由配搭唔同嘅口味，加埋個芝心批底，咁就 perfect 啦。除咗披薩之外，肉醬意粉嘅味道都相當之有驚喜喎，香濃又野味嘅肉醬，味道係啱啱好，又唔會太過漏，再配上口感彈牙嘅意粉，簡直就係絕配啊！至於呢碗羅宋湯亦都好高質，用料豐富而且非常之香濃，搞到我又喺度吞緊口水啦。最後仲有2個葡撻同埋半隻嘅法式烤雞，烤雞嘅味道係唔錯嘅，不過就冇咩肉汁，呢個就比較遜色啦。好啦，今餐就係咁多嘢食啦。我哋嗌咗一個2大1小嘅家庭套餐，價錢係198蚊人民幣。以深圳嘅物價嚟講，當然唔算係平啦。不過呢一間披薩店，我哋已經係第2次幫襯噶啦。整體上嘅出品都算係唔錯，總括嚟講係可以一試。我哋而家上4樓去我哋今日玩嘅貓甸坡樂園。哇！呢間係好光猛、好光鮮喎，呢間。239咧3個人入場，但係咧就唔包飼料，飼料咧就另外買20蚊，蟲蟲就要買10蚊。那個買了機卡，我給小朋友拍個照片。哎呀，整個暑假有職員幫手會着衫㗎。好多蜥蜴仔啊！小姐，你夠唔夠膽抱起條蜥蜴仔啊？試下，你咁樣2隻手捉住佢啊！一個前一個後，捉住個肚仔一個，係啦。捉住肚仔。一個捉住個背脊，一個捉肚仔，係啦，望住爸爸。哇，好犀利啊！蜥蜴仔。
哇 Hello 超級大蘇 close up 啊你啊！哇，孔雀，哇，好多雀仔啊！另外嗰隻咧唔食啊？哇，好得意啊！先嚟呢個啦！哎呀，你唔好識喎！哇，好得意啊！我要幫你影張相先。哇！呢度好搞笑喎，好似個迷宮咁啊！會發呆嘅點解？呢度哇迷你水豚 B B 咁喎呢個。哇！啲小朋友可以咧當嗰啲玩具咁樣抌落個係啊，購當係物車嗰度。寵物咧，自己周圍行街咁樣成堆。好啦，放翻你落去啦。喂，草泥馬，你喺做咩啊？呢把捉咗 Hello 佢自己啊，捉咗隻兔仔。好乖啊好乖啊！原來都好得意嘅喎。係啊。呢度唔知點解有個風氣咧，就係會有架購物車，但係又可以推住啲動物咯。呢個係咩玩法嚟嘅咧？個個小朋友都係咁嘅喎，一人一架車仔。我想摸下熊仔鼠喎。好可愛啊！芝芝望啊，佢食緊菜啊！好得意啊！好啦，我哋玩完之後咧，就要擺翻去原位嗰度啦。佢要翻屋企啦。OK。啊！你只撩自己嗰啲刺，你唔吉㗎？啊！你拗都拗到痛啦。佢可能想拗腳板底啊！按摩係嘛？楊先生，你做乜嘢啊？歡迎光臨貓貓屋。哇！呢度有喵喵位咧，啲喵喵好中意食呢個咩嚟㗎？10蚊2條。哦。10蚊2條。10蚊2條。哦。好啦，你望爸爸做緊乜？爸爸捉咗隻喵喵上嚟啊！但係呢度咧，大概就有5隻貓貓，6隻。都算乾淨一個環境。環境乾淨，可能始終新開都乾淨嘅。呢隻貓好中意我喎，睇下，佢喺我後面喎。我哋頭先買咗一份10蚊嘅蟲蟲啊，活生生嘅蟲啊！哇，好核突啊！哇！蟲子放題啊，係咁食啊！蟲子放題，我哋要拎高啲啊！頭先咧一搲就已經成個跌晒落地啊！好。碗熊仔。你拿虫子给它，一下就回来了。啊！呢度。碗熊 BB。哇！即刻哇！大啖一咬。隔離個朋友話：你食緊咩啊？點解咁好味孔㗎子？我又想要。喺邊度嘅咧？個味道喺邊度嘅咧？哇！好味啊！超級好味嘅蟲啊！呢一間文寵樂園都幾有趣同埋幾好玩，計埋今次我哋總共去過3次啦。上2次我哋係去華強北嘅分店，喺呢度同各種小動物互動嘅體驗真係非常之特別啊！而且價錢亦都唔算好貴，所以我哋趁今次新商場開咗呢間分店就過嚟呢度玩下。呢度嘅門票係可以全日任玩，至於我哋就喺度玩咗2個鐘左右。呢一個寵物樂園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親子活動，中意小動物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森林之王寵物館，
什麼難啊？睇嗰啲係嗰啲啊，蜥蜴啊、蛇蟲啊嗰啲啊。係啊，咪就話咯，如果喺森林嘅天地我哋入咗嚟睇人哋拼豆啊，拼豆要嘥好多時間心機啊！我仲可以整陶瓷喎，你望下，幾靚喎隻杯杯。係喎，係咪搭個嘢落去轉去係喎？啊，巴黎鐵塔啊！如果想揾啲刺激啲嘅嘢玩下，喺商場嘅2樓有一間叫 All In 嘅大型潮玩館，喺呢度一定可以滿足到你。呢度係一個新開嘅遊樂場，所以呢度嘅玩樂設施都幾新穎，就好似呢一個戴住 VR 眼罩玩嘅卡丁車咁樣。另外仲有各式各樣嘅街機遊戲，包你玩到停唔到手啊！所以無論係大人抑或係小朋友都可以盡情地咁樣喺度放電。好啦，最後總結一下我哋今次喺呢個商場嘅體驗，整體嘅感覺都係以吃喝玩樂為主，但係呢個商場嘅面積喺深圳嚟講都算係比較細，感覺呢度嘅大小同九龍灣嘅德福廣場二期差唔多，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到呢個商場商店嘅種類其實都係比較少，大部分嘅鋪頭都係以餐飲為主，另外嘅就係一啲時尚同埋玩樂嘅體驗，所以呢一個商場係比較着重適合年青人同埋家庭聚會。另外要投訴嘅就係商場裏面嘅廁所居然仲係用緊踎廁啊，而且衛生環境都係比較一般，呢一點就要扣好多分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當日去到嘅冷氣都唔係好足夠，可能同呢個大型嘅天幕設計有關。另外再加上人多嘅關係，所以現場係有少少翳焗。所以我哋最後嘅結論就係去返附近嘅金光華廣場會有更好嘅體驗。唔知大家又覺得點睇呢？歡迎留言討論一下。今集嘅分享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滋滋遊遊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支持一下，另外仲有分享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